Hello，大家快啲睇，快啲睇！我屋企3位重量級嘅嘉賓今日又上新聞啦！噔噔噔噔，就係我哋家嘅顏值擔當兼吃貨擔當嘅黑黑白白灰灰。大家睇下佢哋3個係唔係超會揀位呢？霸佔咗我嘅太空艙嘅觀景台，喺上面排排坐開飯。呢個視覺食飯係唔係特別香呢？感覺佢哋下一秒就要發射去呢個貓星球吃飯啦！嚟，帶你哋沉浸式咁圍觀黑白灰宇宙空間嘅午餐時間啦！